Hello Hello，咁呢度係 Louis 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第一次嘅節目啦。咁我今日就會想講，即係嚟到多倫多之後最震撼嘅第一課歷史課啦。咁第一課歷史課其實就喺墳場嗰度。咁呢個嘅歷史課，其實呢個位或者呢個墳場其實都係我哋嘅特別嘉賓咧，雪長叫我過去喎。咁雪長可唔可以講多啲例如話奧斯本啊，或者呢個墳場先啊？嗯，喺呢個墳場其實就係我所知，佢每年和平紀念日都會嗰度有儀式嘅，到時都會叫一車車嘅，係啦。我諗應該係我估係後備軍佢哋會過嚟同大家一齊去嚟做舉行紀念儀式嘅，嗯。係啦。咁嗯，可能我哋有啲朋友咧都未必咁熟奧士本啦，我哋可以講下奧士本嘅生平啦。係咯，咁同我奧士哋一樣。本咧其實都同我哋一樣啦。係一咁個，其實佢哋即係佢之前話，我哋可能印象中嘅而家嘅記憶就係話，一位仁兄喺黃泥涌峽，北香港黃泥涌峽就成個人砸咗粒喺飛手榴彈掟翻菲律賓嗰度之後咧，之後就一粒最後接唔住，就趴喺上面就直接去幫隊友同袍擋晒佢嘅，就直接就炸到變咗啲唔知咩物體啦。炸散咗，總之就係。但係其實佢本人嘅生平咧，其實同我哋係有啲似嘅，其實係。係啊，其實係啊，佢係本來咧，佢係喺佢一個一戰嘅老兵咧，咁然後咧，佢後來就係喺二戰時期咧，咁佢就去幫就係一戰之後佢中咗槍咧，咁咧嗰陣時醫生就叫佢去移居去加拿大，咁但係啱啱移居到去加拿大嘅時候咧，其實佢就賺好少錢嘅喎，同我咁咧哋一樣，咁係啦，就佢周圍同大部做啲，分嘅新移民一樣啦，同我哋就有一個，嗯。不過佢嘅新手村咧就係薩卡茨灣嘅，就嗰度就可以做各種嘅工作啦，即係各種勞工嚟洗碗啊、抹地啊、農場啊等等嘅工作咯。係啦，咁佢咧就做得好辛苦啦。咁直到佢決定做得太辛苦啦，於是咧佢就去就去當兵啦。其實係幾多嘢，就係佢係26年佢26年結咗婚，但係佢喺大蕭條嘅時生咗5個小朋友。所以佢都繼後有人嘅。有機會可能我哋都希望可能揾佢有冇機會係，揾佢後人去我哋唔知。研究啦，係啦，或者去係咯，做一個筆錄嘅歷史。但係佢就33年嘅時候，於是佢就咁樣去當兵嘅，先話可能係生計啫，可能係我唔知佢係因為愛國啊，定係純粹係嗯，食飽飽要緊。不過雖然我覺得就至少有穩定收入先啦，係咪啊？都係嘅。我諗佢都可能係出於呢個原因啦，咁所以去決定去當兵啦。咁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其實我覺得就係佢俾我個好大嘅震撼，就係其實奧士本都本身係一個普通人咯，大家可以見到。係，即係好似其實離我哋唔係好遠。係啊，咁佢咧到最後就因為佢呢個英勇嘅舉動咧，佢就攞到呢個上高寫住啦 Victoria Cross，咁就基本上係英國英聯邦裏邊嘅成個體系攞到嘅一個最高嘅軍事榮譽。咁係所以可以講咧，奧士本人係即係一個大係個大叔嚟。係個大叔啦，但係佢係一個相當偉大嘅大叔。但係如果冇二戰嘅話，佢應該係我哋身邊會認識嘅一個好普通，即係嗰啲，hello 伯伯，hello 你好，係可能係啦，就係咁樣可能就係咁。嘅人啦。然後咧，我哋咧就講到啦，其實咧，呢個墳場喺邊度咧？咁其實佢就喺所謂香港人嘅新手村啊，North York 嘅嗰個墳場嗰度。咁你見到 North York 就喺呢一度啦。咁然後成個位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就係都好近一個係一般人嘅樣嘅一個住所。其實附近嗰嚿係 Not 直 York 接就 Centre 啦，就係有拉麵店啦等等嘅諸如此類，所以有係啦，時候雪長都笑就係直接行過去咧，咁就可以去到 North York，就可以食拉麵喺個快速通暢嘅位置。就圖書館，係啦，咁所以其實附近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一啲誒位置啊、餐廳咁都好近民居，咁同嗰啲即係中國人傳統概念嗰啲咩抗日名將嗰啲咩咩咩嗰死後附啲咩近有厲鬼係啦，猛鬼嘢，係完全冇任何嘅，即係我甚至見過係好多人喺個墳場嗯嗰度放狗嘅。即係有係啊，時候諗就係話，可能我唔知，可能對於我傳統觀，即係中國嘅傳統觀念，可能會覺得係對死人不敬啊，或者話大吉利是啦所謂。嗯但係時候佢諗會以佢哋角度睇，會唔會既然埋葬得嘅都係佢哋嘅親人，戰死嗯嘅就因為保護佢哋先死，話唔定佢見到咁多可愛狗狗，可能祖師爺好中意咧。
都係啊，所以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加拿大好衝擊嘅一個概念啦。咁開心，我覺得成個係好開心嘅衝擊嚟。係啊，一個墳場都係一個好得意嘅一件事啦。咁同埋咧，佢都好得意喎。唔知大家咧睇嘅時候有冇見到個特別嘅位咧？就係佢裏邊咧呢度咧會見到一個位置啦，佢就係寫住 Dedicated to the preserving of peace so bravely won by members of Canadian armed services who lost their lives during World War One, World War Two Korea，career and while serving in the United States。其實嗯嗰陣時成個碑咧就大概1963年立嘅。咁呢個碑咧就係因為咁樣嘅緣故啦，咁所以咧係1963年嘅時候，1962、1963我唔係好記得。咁但係咧就係啱啱好打完韓戰啊，咁即係二戰之後咁有韓戰啦，韓戰就係同呢個中國人民志願軍啦去打啦，咁然後就係其他啲UN 嘅戰爭啦，咁所以裏邊都好多嘅部隊啦。話時我好似真係識人，識人係去砌過韓戰嘅。嗯雖然佢當時係負責係只係 communicator，即係打電報咁解。嗯，而家諗翻起，咪算唔算係另一種 call center 咧？都係嘅，可能呢個都係 call centre 嘅一種啦。咁然後咧，我哋其實嚟到睇咧，就係呢一個位咧，其實就係所有攞到 Victoria Cross 嘅一啲家軍啦。嘅人成員嘅名單先係。係啦，咁呢度個名單咧，其實啱啱好咧，就即係嗰個數量都好得意啊，係99個，係係爭多一個，咁唔知邊個做下一個啦。唔係印象中只係加拿大係獨立咗，所以後來就，嗯所以變咗後來就係已經唔再派 V.C. 啦。嗯，所以呢個就真係最後一個就好崩，就係啦，就係爭都少少啦。強迫症，強迫症患係啦，者。同埋實際上加軍嘅文化係唔興攞 medal 嘅，即係嗯咪正係講係你真係即係佢哋要拎一個 medal 咧？你好難，即係又要寫一次講自己經歷啊，跟住又同你老細同你寫嘅一路寫，慢慢寫上去，跟無限寫上去咧，嗯又都有啦。當然啊啦，但係都聽過傳聞就有啲高級傻仔，唔係傻仔，係即係有地位嗰啲就就無啦啦走去參加個 operation 行下街，其實行下街咁就拎個嗯，獎牌翻嚟啦，耶！都係嘅，可能呢啲。有啲人都係求其其就攞到。係啦，即係簡單嚟講就唔同，即係美軍就係隻咩獨立派街坊嘅，喺嗯，加拿大就點知係難到不得了，好難有嘅呢係啊，個係啦，例如呢一度咧，我哋會見到就係係貨呢一個即係Victoria Cross 咧，咁差唔多係由即係南非開始啦，南非即係上世紀90年代打南非開始啦，好去到去一戰、二戰啊，各種戰場都有。例如我哋見到呢個就波爾嗰係波爾啲，戰爭，咁到去一戰、二戰咁樣。例如呢個就係呢個係一戰啦。你見到佢呢一個仁睇唔到兄啊，個名叫 Arthur George Knight 啊，咁佢一個人就係講佢單人匹馬咁樣就係俘虜咗超過30個德軍。咁呢啲都係啲好神奇嘅，同埋加拿大都好有多好出名嘅一啲戰績啦，就係中意有 war crime 啦。咁我哋可能之後都會講佢點樣有呢啲 war 都市 crime 傳行為。啲喺 Reddit 係幾出名嘅都市傳說嚟，war crime 呢樣嘢，但係只能講話日內瓦公約嘅好多都係因為加拿大太恐怖而寫嘅，據說當年。都係啊，先咁有講法就係佢壓力好大，因為都都係啊，加拿大可能即係呢啲係啊，即係啲地獄料理太多。你又唔可以咁。咁都啱嘅。呢度咧就有好多一啲一戰啦，然後二戰啦。我哋見到呢個就係 Victoria Cross 啦，同埋佢點解會設立啦。咁你見到佢都好便民喎，即係例如有個 QR code 咁樣，即係你唔咁就知方便大家碌下。方便啲新一代咁求其其咁，我掃下我係咩㗎咁樣。唉，咁然後呢個就係大家都知虞美人啦，咁就係其實係咁熟係嘅。罌粟花啦，係啦，Victoria Cross 咁就係誒就係Queen Victoria 去起嘅啦，1856年嘅時候，咁呢所以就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戰爭，例如話佢最初咧就應該大家見到啦，就係喺呢個克里米亞戰爭嘅時候咁去出現咧，咁樣起出嚟嘅。
咁就係去俾我哋嘅勇者 for our 雖然你講誒 Victoria Cross，我諗起 Deccan Cross，我又呢度諗起。99個咯。係啊，我諗起打 Deccan Cross，咩叫 Deccan Cross 都係 Victoria Cross 一種，不過佢係俾動物嘅，啊？而多數受獎嘅都係鴿子嚟。嗯，一戰嘅時候咧，應該二戰啦已經。原來係咁樣。係啊，因為我細個睇好多養鴿子嘅書，嗯，唔係幾好多係幾悶啫，其實就所以熟啲奇怪嘢。原來係咁樣。但係的士 cross 我唔係好記得啦，我記得但係好似香港保護指好似都有一隻狗係我唔記得，好似有攞嘅，就係阿金德。啊，係原來係咁樣。咁咧，我呢一度咧就係好努力咁去揾緊奧士本嘅嗰個名嘅啊，牌牌。係嘅牌喺邊度？嗯，咁當然裏邊都有好多好出名有出嘅一過啲Victoria Cross 嘅應該叫唔應該叫得獎者，應該係呢啲受分人啦，受分人，我係啦，估係。真啊！咁咧我都用咗好一段時間，同埋我諗大家見到咧，其實一戰嘅嗰個數量其實多過二戰嘅。咁而家好唔容易啊！我終於嗰陣時，我終於揾到奧士本啦，咁就係喺呢一度呢啦。係度啦，奧士本就係喺呢一度，阿 John 啊，真啊！John Robert Osmond，其實羅遜都係叫 John 喎，其實。嗯，佢哋都個名好有緣。咁我哋再係咧，咁佢就喺即係除咗奧士本，你仲有冇啲想補充嘅嘢啊？嗯，就關於奧係士本嘅，都冇咩特別，但係佢好少數係打過一戰同二戰嘅大叔嚟，所以先話好似話嗰個香港公園好似有個銅像，像啲人話應該係佢嚟嘅，應該係。嗰個係佢嚟嘅，啱啱好。但係我係因為離開香港之前，我都冇機會再去好似。我就冇印象自己有冇影過，我老實講。嗯但係我記得就係我之前去西九龍法院旁聽嗰陣，好似附近係有個公園，係好似係紀念加拿大佢哋嗰邊嘅輸出嘅係。嗯，好啊。係啦，咁大家如果喺香港就一定要再去。係啦，即係如果揾到嘅話，嗯，就代我替我哋去下啦，謝謝你好啊。哋啊！同埋咧，到最後都想講，呢度都有啲奇奇怪怪嘅碑啊。例如話咧，我見到呢一個，因為我一開始雪景叫我去嗰陣時，我以為係咩碑嚟㗎啦。我以為係咪呢個係特別驚喜咧？呢個係嗰啲咩抗日紀念碑咁樣。並不是，並沒咁有。咧，可能大家去嘅時候都可以去望下。好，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晚啦。咁咧到最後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我哋頻道啦。咁就如果係行有餘力、有資金嘅朋友，都希望你哋可以 PayPal 或者係 PayMe 咁樣去過數去支持我哋啦。咁少少嘅心意無妨嘅。咁未必有咁多財力嘅都可以去訂閱我哋或者分享俾其他群組或者朋友啦。咁然後到最後呢，我哋都要去感謝所有一直以嚟課金支持我哋嘅朋友仔啦。咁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嘅動力啦。咁我哋希望亦都有多啲原創嘅內容可以回饋到俾所有嘅粉絲。多謝晒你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